但係我會覺得中意日本同埋中意喺日本生活其實係兩件事嚟。香港就會點，香港咧就唔會咁樣，冇一個地方係完美嘅。我嚟日本唔係因為結婚。我留喺日本都唔係完全因為結婚。こんにちは、シュです。咁咧原本咧就諗住趁春天啦，咁天氣暖翻啲啦，咁就帶 Kyo 出去散步啊，曬下太陽啦。但係呢幾日咧大阪都落大雨啊，咁所以咧就留喺屋企咧就同大家傾下偈咁啦。最近嘅片咧都係育兒嘅比較多啦。咁其實咧我係有一個話題係一直都想同大家傾下嘅。不過咧，老實咁講咧，我係有少少猶豫嘅，因為咧，究竟而家以我呢一個身份去講係咪合適咧？就係移居日本呢一件事啦。我唔知呢條片係會幾時出啦，咁但係拍緊片嘅呢個 moment，呢一個禮拜咧，其實就係我嚟咗日本生活咧，踏入第10年啦。咁咧，我哋香港人就會講啊，嚟咗日本9年咁樣啦。但係日文咧，我哋就會講在日10年目啊，來日10年目咁樣啦。咁9年話長唔長，話短唔短啦。但係如果用我嘅人生嚟計啦，我出咗社會之後嘅時間咧，大部分時間都係喺日本度度過嘅。咁咧，其實我喺日本返工嘅時間咧，仲長過喺香港。喺日本咧就經歷咗好多嘢啦，留學、做嘢、住過關東，而家搬咗嚟大阪結婚，跟住就打肚，而家生咗 BB 要湊 BB 等等咁樣啦。咁我唔敢講話我好熟晒日本嘅所有嘢，但係我都好慶幸咧，我係有機會咧可以用唔同嘅身份咧去體驗日本嘅生活。點解我會話咧？我有啲猶豫去講呢一個話題咧。咁最近可能大家都知啦，咁我就有同咗 Rachel 啊同埋大阪同學會就拍咗一啲關於移居日本嘅片啦。咁當中都收到唔少留言嘅。咁有人就話，咁其實你都係因為結婚先至可以留低喺日本啫嘛。我都明白點解會有人咁樣諗啦。咁確實嘅，同咗日本人結婚咧，的確咧成個日本生活係穩定咗嘅。但係咧，其實對我嚟講啦，我嚟日本唔係因為結婚。我留喺日本都唔係完全因為結婚，只係咧我自己覺得咧，我個人咧係幾適合喺日本生活啦，而且咧我係真心中意日本嘅。由舊年開始啦，我就感覺到咧，關於外國人喺日本生活咧呢一件事上面多咗好多唔同嘅討論啦。咁大家會多咗 concern，即係譬如簽證嘅條件啊。又或者永住歸化申請嘅方式等等啦，再加上 social media 啦，就多咗好多唔同人嘅分享啦。咁有啲人就會講出佢嘅不安啦，亦都有人開始會諗其實可唔可以繼續留喺日本呢？咁唔單止係在日香港人啦，其實咧係成個在日外國人嘅圈子入邊咧，都對於咧走或者留咧多咗好多唔同嘅討論啦，亦都。我覺得係有少少比較 negative 嘅分享。如果咧有睇過我之前嘅 top 片啊，咁應該都聽過我講過好多次。我覺得呢個世界上係冇烏托邦嘅。咁20幾歲嗰陣啦，冇乜人生經驗嗰陣嚟日本嘅旅行啦。咁其實你嗰陣你每一次時間都好短，你見到體驗到嘅嘢其實都係好少啊。咁當然嗰陣時就覺得哇，日本好好啊，好理想啊，好美好啊。當我真係開始喺日本生活啦，咁我人生第一次喺外國咁樣長期生活啦，我先慢慢發現到咧，呢一個世界咧冇一個地方係完美嘅。只有咧你自己適唔適應，能唔能夠習慣。日本咧都係有佢辛苦嘅地方。咁我之前拍片都有講過啊，即係例如日本職場文化，又或者日本育兒嘅環境啊，咁其實真係同香港非常之唔同。咁有啲人係 OK，咁但係有啲人就可能未必接受到。所以咧問題從來都唔係咧邊一度最好，而係邊一度適合你。其實咧由細到大啦，讀書到做嘢啦，特別係嚟咗日本之後咧，我個性格係越嚟越乖寶寶。即係我知道我自己唔係嗰啲 leader 嘅材料，即係我係嗰啲咧上面叫我做乜我就好認真去做嗰一種啦。而大家都知道啦，喺日本啦。生活啊、職場啊、社交等等咧，其實有好多規則喺度，有啲係寫到明嘅，咁但係有啲係要靠你自己讀空氣先會明嘅。咁當然啦，我自己梗係撞過板啦，亦都即係去到而家呢一刻，我覺得我仍然都有好多嘢要去學嘅。但係反而咧，我係非常之適應
呢啲框架嘅人。當我理解咗呢一套規則之後咧，其實喺日本生活咧真係會容易好多。例如工作方面咁樣，的確嘅日本係會加班啊、出差咁樣啦。但係我自己日本咧就有做過日資、外資同埋新創公司咁樣啦。佢哋咧所有嘢都寫得清清楚楚，即係譬如加班費啊、allowance 啊、bonus 咁樣啦。咁所以我有個感覺咧，就會覺得我做咗幾多就有幾多嘅回報。之前咧我有分享過咧，我喺日本做嘢嘅時候咧，收過一次咧4個幾月嘅 bonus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同香港嚟比啦，個金額係可能比較細啦。但係我就會覺得我嘅努力啦喺日本職場度備受肯定。咁其實呢件事我係開心嘅喎。另外咧就有好多人就會話日本咧職場嘅上下關係嘅觀念非常之強嘅，好勁嘅。咁你做下屬咧就要100% 聽晒上司嘅嘢。咁首先我想講嘅係咧，其實日本而家有好多嘅改變，唔係全部人都係咁，唔係全部人都係呢一種 stereotype 啦。咁咧我就會用一個有禮貌同埋理據嘅方式啦，咁去提出我嘅意見啦。你就會發現咗，其實喺日本啦，一樣都有啲會聽你講嘢、尊重你嘅上司同埋前輩。反而咧有時候我會覺得香港嘅節奏太快。有時候咧就會好容易變成咗，大家咁熟算啦，是但啦，求其啦，得㗎啦咁樣。咁咧好多規則都會模糊咗，反而咧係會容易有問題啦。同埋咧最後好似釐清唔到係邊一個嘅責任。可能對我嚟講，我呢種性格嚟講啦，而有規則咧，我會比較容易 handle 到。另外咧，仲有一樣嘢我好中意日本嘅原因咧，就係生活節奏。咁咧之前咧返香港啦，咁就同朋友出街啦，咁香港朋友就話：哇，你做乜行到咁慢，慢咗咁多嘅？我先發現咗咧，我係由以前好急啦，行路好快啦，到而家咧慢咗落嚟。雖然咧好多人都會話，日本人工好低，低過香港好多啊，但係確實日本嘅物價亦都係比香港低咯。咁只要你唔係做一啲過度嘅消費啦，你喺日本係確實係比較輕鬆，比較容易去維持到個生活嘅。冇錯，平日要返工，可能真係會好忙，你要做嘢咁樣。但係咧 weekend 咧總會有少少時間可以去生活啊，去休息咁樣。我覺得比起香港啦，即係唔需要話，我哋要成日諗我要賺好多錢，要點樣可以賺到更多嘅錢。其實喺日本可能係唔需要太多錢，你都可以得到一個比較舒適嘅生活。仲有咧，我諗係好多人都知道點解我9年前會嚟到日本留學啦。咁其實就係因為我想30歲之前啦，去下外國體驗下生活啦，誤打誤撞揾到份工就留咗喺日本啦。但係我好似冇乜點樣講過點解我當初會揀日本，因為其實我由細到大咧都係好中意日本文化嘅。中學就開始聽 J-pop 啊，咁咧又會去信和買 CD 啊、買雜誌啊、買明星相啊。放學咧就去漫畫鋪度咧租漫畫咁樣啦。雖然咧我個樣係非常之唔日系啊，我覺得我係唔係日系嘅打扮啊。咁但係咧，我係一直對於日文同埋一啲傳統嘅日本文化係非常之有興趣，就好似花道啊、茶道啊、書道啊、日本酒啊、和服啊，甚至一啲手工藝啊，我都係好有興趣，好想去知多啲去學嘅。咁雖然啦，我就未有機會好深入咁學晒呢度所有嘢啦。咁但係我都好慶幸咧，我喺日本生活呢幾年咧，都有機會接觸到呢一啲文化。我都知有啲人會覺得，咁你都係因為結婚先留咗喺度嘅啫。咁其實我舊年咧已經拍咗一條片啦，就係講我點解離開唔到日本啦。咁其實喺條片裏面我都有講過嘅，即係我冇結婚，我都係會揀留喺日本嘅，因為我係真係中意呢一度嘅生活。而家過咗1年啦，我嘅諗法咧其實都係冇乜點變嘅。前排啦，亦都收到一啲留言啦，就話你成日都講日本唔好嘅。其實對我嚟講，我係好中意日本嘅生活咯。我嘅分享咧，只係一啲我觀察到嘅文化，又或者啲日本人嘅做法原來同我哋喺香港嗰陣唔一樣嘅。我從來都唔覺得日本係完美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啱我咯。作為在日外國人啦，係有好多嘢你都係控制唔到嘅，但係我覺得要留喺日本，心態係非常之重要咯。咁第一，我覺得係唔可以用一個粉紅濾鏡去睇日本嘅生活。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日本咧從來都唔係一個完美嘅地方。重點咧係講緊你適唔適應啊，你願唔願意去理解同埋配合呢一度嘅文化。我記得我當初嚟日本留學之前咧，仲喺香港返緊工咧。咁嗰陣時公司裏面就有一個同事，佢都係準備要嚟日本讀書嘅。
咁嗰時翻工一齊做嘢咁樣啦，咁啊都會傾下偈啦。咁佢都成日會講話，我一儲夠錢就會即刻走噶啦。我而家好想即刻離開香港啊！我去咗日本咧，我就唔會再翻嚟噶啦。咁樣，總之佢就立咗好多 flag 啦。咁咧佢就比我早嚟日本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嚟到日本留學啦，咁我 settle down 咗之後咧，咁我就過去東京就揾佢一齊食飯啦。咁我冇諗到咧，食飯咧，佢就同我講話，我準備翻香港咯。咁成餐飯咧，其實都係聽佢講啦，讀書有啲咩嘢唔適應啊，同埋咧翻 part time 嘅時候遇到有幾多唔開心嘅事啦。咁總之咧就係咧，日本旅行 OK， 生活不了。雖然咧我係幾同情佢喺日本遇到嘅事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咧會演變成咁樣嘅局面啦，好大嘅原因咧其實就係佢嚟之前咧將日本幻想得太過美好，當現實同埋想像有落差啦，如果咧係接受唔到嘅話，其實係幾辛苦嘅。咁你就會慢慢咧唔中意呢一度嘅生活，因為咧無論去過幾多次日本旅行啦，幾深度遊都好啦，我覺得遊客就係遊客，即係你冇可能會喺旅行嘅期間去體驗到，譬如返工文化、人際關係啊，或者政府啲行政手續啊咁樣。冇錯，中意日本咧係會令人嚮往喺日本生活，但係我會覺得中意日本同埋中意喺日本生活其實係兩件事嚟。如果咧覺得日本係天堂嘅話咧，其實會好大機會失望。有時候咧我拍片會分享一啲可能我觀察到嘅日本文化啦。咁下邊一定會有呢啲留言嘅，香港就會點，香港咧就唔會咁樣。咁其實我都理解嘅，即係人咧係會中意用自己熟悉嘅價值觀去理解另一個地方咧，其實係好正常嘅。但係如果要喺日本生活啦，你每一件事都係用香港嘅標準去睇嘅話咧，咁其實生活係會好攰，同埋你會慢慢會發現咧，日本有好多地方都係唔好，例如人工啦，咁大家最中意就係人工呢個話題啦。咁日本嘅人工確實係比香港低好多，而且咧你仲要每一次出糧你都要扣稅啦、扣年金啦、扣保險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一直都係用呢一個香港嘅角度去諗嘅話，其實望到份糧係應該會覺得幾痛苦下嘅。仲有一樣嘢我係成日講嘅就係學日文啦，因為我覺得學咗日文咧，你先至會更加容易去理解日本文化，同埋更加容易同日本人溝通。我覺得其實我自己係好彩嘅。咁一開始喺日本語學校留學日文啦，咁到之後出嚟做嘢啦，咁每一份工嘅大部分嘅同事都係非常之樂意願意去教我日文啦。咁我最後一份工咧就係營業啦。咁咧其實嗰份工咧，我幾乎每一日咧都需要用日文同啲客咧做 present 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嘅日文係唔係完美啦，大家都知道我啲日文客成日都好多錯漏百出咁樣啦。咁但係咧喺呢個 present 嘅過程裏面，令到我會覺得就係，其實你真係願意開口去用日文講嘢嘅話咧，其實日本人都好願意同你去溝通。咁咧，跟住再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你就會更加去理解到日本嘅文化，同埋更加理解到日本人。比起咧一開始諗永住歸化啦，我覺得最重要嘅係咧，你係咪真係中意日本嘅生活？又或者你係咪真係想試下喺日本生活？其實咧，我好耐之前已經有拍片講過啦。我絕大部分嘅在日外國人朋友啦，包括我自己啦，其實都係由留學又或者 working holiday 開始咧，然後慢慢留咗喺度嘅。如果咧對日本生活有興趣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可以用 working holiday 啊、留學啊，甚至係近呢幾年有出嘅 J1 簽證咧嚟日本試下體驗下呢一邊嘅生活嘅。咁如果到最後試咗真係覺得唔 OK 要翻香港，我覺得真係冇問題，因為至少係你親身試過、體驗過，你先會知道自己適唔適合。其實咧，關於離開日本呢件事啦，我覺得我唔係一個最適合去評論嘅人啦。我覺得每一個人嘅背景啊、處境都好唔一樣啦。咁可能有啲人係因為家庭啊，有啲人可能係因為個制度啊，有啲人可能係因為生活壓力等等，大家都有唔同嘅原因啦。我覺得即使係你揀留低或者揀離開都好啦，都係冇對錯嘅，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咧，其實都係喺自己人生裏面咧，做一個適合自己嘅選擇。其實我都知道咧，呢條片出咗街咧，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知道咧，我留喺日本咧，一直都係我自己嘅選擇嚟嘅。咁即係由我讀書啦、做嘢啦、生活啦，一步一步行到依家啦。
我係好清楚知道我係點樣行到今日嘅。我都係嗰句啦，我覺得呢個世界係冇烏托邦，冇一個地方係完美嘅，淨係適唔適合自己嘅啫。咁對我嚟講啦，日本直到而家呢一刻為止啦，都係一個適合我生活嘅地方。咁就嚟咗日本生活就踏第10個年頭，好老土啊！真係時間過得非常之快。咁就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啦，我都會繼續努力啦，拍多啲更加好嘅片俾大家啦。咁就係咯，咁就これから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係，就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媽咪仲有少少就拍完噶啦，你瞓多陣啦。お願いします。Kyo君多謝你啊，俾媽咪拍晒條片。咁而家媽咪同你去玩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呢一條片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 我，同埋 share 俾朋友，仲可以打開個鐘仔，就唔會錯過我任何一條更新啦。ご視聴いただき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